呢個係興寧同鄉會舉辦嘅江西生日遊。Hello。係。我哋係由深圳出發，經過惠州、河源，然之後呢就到江西嘅。呢度呢就係惠州嘅服務站，咁啊大家喺度休息一下。呢個中午飯呢就係喺河源萬綠湖附近，咁餐廳門口好多嘢賣嘅，咁嗰啲人都要買啲嘢啦，就唔買嘢都睇下啦。呢度呢就係住嘅酒店，江西定能苑香格里拉酒店嚟嘅。酒店附近呢就有一個景點叫做桃花源，咁我哋係放咗行李去酒店之後，休息一陣間，傍晚呢先嚟到呢度參觀下啦。大家呢喺度影相打卡。有一群貓喺度前排，影集體相。咁啊靚女呢就喺嗰個桃花樹嗰度影相啊，個個都爭住，可能係好運啲啦。呢隻咩？佢麥雞叫你㗎，出件音口喎，玻璃窗到喎。乜嘢都得，開機開冷氣，開氣，開窗簾。呢個公園呢就幾大下嘅，種咗好多桃花。不過呢個時候呢，嗰啲桃花就唔係開花嘅時候啦。如果春天呢，我相信就會幾好睇㗎啦。啊，呢度有啲鄉村嘅感覺。有山有水，啊黃昏時候啊，嗰啲太陽照落嚟，啲水呢都呢度晚餐定能苑呢都係客家地方嚟嘅，咁啲餸呢就唔辣嘅，咁大部分人都啱食嘅，係嘛？呢度呢係另一個景點，叫做龍龜湖，都係有山有水啦，都係人工加工過嘅，都整得呢就幾靚下。可惜呢就係太熱啦，咁啊太陽正喺度啊曬啊，咁我哋都係隨便行下啦。啲有樹嘅地方就停留耐少少，其他地方都冇乜點行啦。靚女呢就係中意影相，但呢個湖邊啊，咁啊又爭住喺度留翻啲紀念啦。就擺下 pose 啦，佢哋好開心㗎。擺 pose 啊，個個喺度。
呢條路上去就一條路。自由活動啦，自由活動啦。有啊。唔係我這個錄幾個好似我這個人小，Hello。因为很多哎呀，同时当时的经济问题，培训就比較大一啲。同鄉會呢就趁中午食飯就搞抽獎，人人有份，永不落空，好開心㗎！三個台上面，全部都叫大多叫你維修，那就也初小的你這藝術呢，那就當然講起呢就對好嘛嘅，就該修的，那就新錄嘅咯，呢個26呢個26嘅，大獎啦，等400蚊。我收市你時有齋就抽到大獎嘅，大獎嚟喎。喺度啊！係佢老豆係我哋廠哦，喂，出水嘅，喂，阿叔你，阿叔你啊，真係。哎，高麗儀，讓上流，呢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定能縣嘅老城區，就係以前嘅中心嚟㗎啦，係市集中心嚟㗎啦。因為呢個圍呢好大嘅，大部分人就係姓廖啊喺呢度嘅。呢度就景點都有好多土特產嗰啲嘢喺度賣啊，咁啊大家都睇下啦。佢呢度呢就捉咗有嗰啲城牆啊，嗱可以行上嚟城樓上面睇下，可以防護作用啦。居高臨下啦，對嗰啲保護咯，保護條村咯，保護呢個城區咯。後邊下一下。係啊，拍落嚟啊！
呢個景點呢，就一個客家圍，好，高啲。我哋就叫四角樓啦。咁四個角都有啲炮樓嘅，即係可以睇到出邊啊，入邊呢就2、3層嘅。以前嘅年代呢都好講究啦，叫做咁啊，大家嚟參觀下，都係客家嘅一個圍村嚟嘅。之前嗰個景點呢就古城嚟嘅，呢個呢就係民居嚟嘅嚇，一個民居嚟嘅。有你条件的。